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春日。今日呢，就開箱一部 Lenovo 嘅手臂式電子血壓計。因為呢部血壓計呢，我就覺得好好，所以呢就買咗一部翻嚟俾啲長者試用。咁佢哋呢就試用過都非常滿意。咁我而家就開箱俾大家睇呢部血壓計究竟有啲咩呢，同埋係點樣樣嘅呢？咁就一齊去欣賞一下我開箱嘅情況啦。哇！一箱裏頭又有一個，第二個開箱，咦？睇下個表面嗱，個樣就係咁樣噶啦，買翻嚟就係穿戴式臂式嘅電子血壓計，就係咁簡單啊！繼續開箱，打開咗個盒之後咧，我以為又有個盒添，原來冇啦，就係呢啲嘢啦。咁就係呢扎嘢啦，裏邊有2A 電4粒，兩腳火牛插，說明書、產品使用指南，掃一掃，哇！呢啲真係好方便喎，掃一掃搞掂。繼續嚟。呢個有個，咦？入邊有啲咩喺度啊？呢度有個咩咧？係咩嚟咧？呢個又咁得意嘅？哦，呢個就係嗰個手臂嗰個托啦，托住隻手。咁啊，呢個就冇嘢啦。呢個就係本身個機啦。個機原來都好大部喎，拎咗出嚟，跟住睇下入邊仲有啲咩先。哦，裏邊冇嘢啦，個包裝都幾別緻喎，做埋個斜位咁樣，好啦，咁啊呢箱嘢就擺翻落去。咁就開箱完畢咯噃。嗱，裏邊就係有一個，裏邊咧就係有一個機，有一個機喺度。呢個機咧就係玩起佢咧，咁就喺呢度咁樣穿隻手入去。咁呢塊嘢咧，頭先有一塊咧就係拍喺後邊。就咁樣拍喺後邊嘅，又係咁樣拍嘅，好啦嗱，咁跟住咧就入4粒電落去，或者可以插掣又得，插火牛用又得，用乾電池又得。好，咁打開個底部咧就係咁樣啦，裏邊咧就有一個非常詳盡嘅機入邊嘅製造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電池盒，咁打開佢咧就入電池，咁打開佢咧就入4粒電落去。好啦，嗱，咁就有啦。呢位女士自己試玩一次，嗱，撳掣開機，係啦。注意，請確定綁帶與心臟部位同高，不要移動和說話。現在開始測量。佢就會話俾你聽，唔好講嘢，唔好喐動，唔好唞，即係唔好咁緊張，就慢慢喺度加氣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咧就係非常適合啲長者朋友用嘅，真係就咁穿隻手落去咧，就可以好溫柔、好舒服咁樣。咁個背面咧就有一粒紅色嘅掣，
嗰粒紅色掣我哋做咩呢？就係緊急時用，即係如果你喺度認為部機或者隻手臂或者自己有啲不適呢，你就可以緊急停咗部機，再攞翻隻手出嚟嘅。嗰個紅色掣就係咁樣用噶啦。哦，好嘢喎，都仲係綠色嘅喎，跌翻落去。好啦，結果出嚟啦，124。124毫米汞柱低壓式711毫米汞柱，耐力8、12、4美分，測量結束。根據世界衛生組織標準，您的血壓正常。血壓正常。咁啊就掹翻隻手出嚟，咁啊擺翻好佢，將呢個嘢咧就收翻埋佢，咁就可以閂機噶啦。係啦，撳一下閂機，咁就 OK 晒。今次嘅開箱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就請訂閱、按讚、分享俾朋友，等更多嘅朋友知道有呢部機。拜拜。